安定四正如方便，產生一個澎勢，然後再產生嘅四如啦，鬥爭。為我哋發力嘅基礎，即係話我打拳出去都係用緊呢個發力基礎。你後發嗱，呢個已經可以制啦，呢個已經係靠嚟㗎啦。啊，靠呢度產生咩啊？采裂斷啦，按係搬難除啊。咁我哋都話呢個一般呢度叫四正啦。每一個姿勢裏邊，你都要揾翻個字義啦，揾翻個八勁裏邊，唔一定拘泥喺頭先所講嘅呢個形式裏邊嘅。當中你會理解翻咧入邊嘅采裂爪靠勒。好啦，阿教練，我哋今日講一講四正四如太極拳嘅八勁，13勢裏邊八勁啊，又叫做八門。好啦，咁八勁咧就分四正同埋四如啦。咁四正咧就即係四種正向嘅勁力，四如咧就係四種斜向嘅勁力。啊，咁點樣咧？就係安定四正如方便，即係話首先你要分咗四正先。因為我哋話奇正相生，啊曲折離奇就係四如啦。好啦，咁亦都有啲人咧將佢分咗做四方嘅。咁四方即係四個正向嘅方向力啦。咁所以咧就用咗八卦啦，因為有咗四個正方東南西北，跟住咧就四個斜方。啊，咁好啦，唔好講得咁即係大家難明啦。咁我哋簡單啲，直接入手去講啦。掤同理上次講過啦，咁太極拳。呢兩大徑路咧係好重要，咁呢兩大徑路咧就係一陰一陽嗱，咁就掤嘅就有個剛勢，理嘅就有個柔嘅勢，咁所以我哋話掤要撐，理要輕，但係撐嘅形式上唔係淨係隻手嘅，但係我哋都有句説話就係掤在兩臂，理在掌中。好啦，咁我哋點樣去理解？就係擠在掌背。同埋咧，按在腰弓，咁呢四個訣，咁啊四個勁四正。好啦，嗱我而家隻手伸出去，咁我哋就係先講唔好講個內勁咁複雜啦。當然啦，當中內在嘅因素係好緊要啦。啊，有諸內而形於外，咁我哋講一個呢個勢係產生咩勢先？我隻手伸出去嘅時候，到底我係掤勢定係按勢？定係擠勢，定係理勢咧？嗱，我而家隻手伸出嚟，如果當對方咧隻手係冇推擋我一伸就到嘅，咁我當然就係攻啦。正所謂按在腰弓，弓係咩咧？就打。按嘅咩形式咧？其實就唔好局限咗喺手嘅按，唔係按落去先叫做按。按嘅我揾個拳頭去打佢都係按嘅。即係我隻手伸指打落去，佢要害嘅地方都係按嗱。正所謂打穴、打致命嘅地方、打要害。好啦，咁如果我隻手伸埋去打下個教練，或者我拳打落去，呢個都係按勢。咁但係阿教練抵抗我，隻手繼續伸延開去呢個勢咧，就叫做掤勢。咁如果佢隻手抵擋住我嘅，咁我手翻嚟理在掌中，咁就係話你隻手唔好再撐落去啦，你應該咧就放鬆，捨己從人。咁你係點啊？你係翻嚟輕，咁但係點咧？同時你要走手，呢個就係理。或者你而家見到我咁樣理翻嚟就會打我嘅，咁佢如果越大力嘅話咧，佢嘅新力已過，舊力未回，佢嘅慣性力就會令到佢個人隻手繼續衝，咁而呢度就暴露咗一個空位，呢個就係叫做一個罅隙，呢個就係一個漏位。好啦，咁呢個掤，呢個理，咁理係咪一定要隻手要掠佢咧？唔係，因為理咧係講緊你走動嘅方式。咁我上次講過啦，如履薄冰。就係講緊一個走動嘅方式。如果我講掠咧，就係話你一定要係隻手掠落嚟，沿住佢嘅手落先至係為之掠，同埋有爪握嘅意思。但係你就唔一定嘅。我手伸手出去，好啦，咁我呢個伸
坐化，呢個化緊佢嘅過程，我係你嘅，即係話我隻手擺出嚟帶走佢，呢個都係你，我唔一定要係掌掠住佢落嚟，呢個你都係一個你仔，你嘅同時係可以走手打，咁我打落去呢下就係攻啦。好啦，我伸。咁如果我隻手打出去，第一個防線移開咗我用個手臂產生一個膨勢，呢個產生一個膨勢，用2道防線進攻，呢個就係膨勢。同時間我可以擠佢出去，咩叫擠佢出去呢？即係大家好埋身貼住，再加使力用勁嘅時候，呢一個就係擠佢出去。咁如果我2道防線入，佢推住我手臂呢個位置，咁我再進就係手踭，就係正所謂奇正相生，就係你有咗膨，你然後再產生嘅4餘啦，跟住再打，係咪啊？呢個都係一個膨勢，我一個掛錘打落去，砰砰，然後呢個位按呢個位打落去，咁所以膨同按，所以一個動作裏邊產生嘅勁同埋個勢，其實唔係單一去睇嘅。咁擠咧就唔一定係要2個手搭埋，咁但係通常咧2個手搭埋咧就令到個彈性力增加，因為擠係好短距離加使力逼近而擠佢出去嘅，咁所以就係話我哋咁樣去發一個勁就係擠，咁但係擠重點係要帶橫勁出。咁所以就係話橫勁出，我打個直拳出去。我係打緊一個直拳去個教練度，咁啊教練避開咗我直拳，咁呢個都係一個擠。你見到我直中帶橫嘅力都係擠，咁係咪一定要咁樣去擠呢？就唔一定嘅，因為如果講武式太極呢，佢就冇呢啲咁嘅動作加落去。咁所以呢，就膨里擠按就唔係局限喺初咗學。好簡單啦，咁啊膨啦，咁啊嚟啦，咁啊擠啦，咁就按啦，咁就膨里擠按啦。咁其實你就係話俾你聽，就唔一定係咁。所以咧，掠裏邊有握，其實掠係可以理同埋睬，但係我隻手理，我又唔一定要睬你嘅，即係我理唔一定睬，得唔得？但係我如果要掌握採咧，就一定要識得理啦，即係螳螂拳所講嘅尖同黏嘅關係啊。所以我哋太極拳亦都有尖黏連隨，尖就主動嘅，黏咧就係話我伸隻手出去，你抵擋我跟住順勢翻嚟，咁你隻手黐住我就係黏啦。即係你要知道佢嘅動向。你先有得睬嘅。如果唔係，你冇呢個意識，你一味淨係諗住睬咧，就係形成會一樣嘢啦。你伸手出嚟，我就諗住睬你喎。點不知你就唔俾我睬喎？嗱，譬如咁，就會出現咗揾手去捉嘅狀態。咁所以呢個咧唔係第一步。所以我哋話按定四正如方便就咁解，即係話你首先要有咗呢啲先。咁呢個手咪坐住咯，我坐裂就將佢做關節打斷佢，或者分筋錯骨，攞呢啲都係裂，呢啲都係裂。OK， 嗱呢度裂咗佢，裂咗佢，提手上勢，裂咗佢，採裂，爪靠頭先講過啦，就係話。我嘅手入手，移開咗我嘅手，好啦，跟住曲，所以爪咧，爪在屈時，曲嘅時候就衝啦，所以爪就要衝，
爪要衝，靠就要崩。當我第二道防線過唔到啦，即係我連個手踭都打唔到佢，受到掣肘啦，就要用第三道防線。咁呢個就係用背脊靠崩，所以裂要經，經就彈，抖就斷啊，所以靠在胸肩，咁所以咧靠就同時產生咩？呢個就裂啦，係嘛？有陣時我哋就會話靠佢出去，呢個靠佢出去，明唔明啊？即係我手攞靠個聲出去嘅，咁呢個就靠你出去。咁有陣時靠咧，就係譬如呢啲摔嘅，嗱，譬如我哋打嗰個悼念後楊式細架或者係吳家啊，呢個呢啲摔技簡單啲，唔好講得太多招式變化先啦。好簡單，攬著尾啊、懶扎衣啊，成日都有出現嘅。咁當中係咪淨係蟠理擠按咧？咁唔係嘅，因為有咗四就會產生四餘噶啦。其正相生得唔得？即係我呢度掤嘅係嘛？理嘅採裂係咪？擠嘅按呢度已經打落手指，揦落去用指扣抓拿要害，得唔得？呢個已經係按㗎啦，係咪？跟住你推住我嗱，我理你翻嚟，然後沉按你落去，然後再發翻你出去，我沉按，係嘛？跟住嗱，攞到呢啲嗱，呢度就採裂啦，係咪？呢度就裂㗎啦。咁譬如我呢隻手理你落嚟，你推住我爭，係咪？跟住崩就咩？崩就靠咯。所以你採裂係咪？靠係咪？咁咪採裂走靠咯。我就算一個好簡單啦，一個攬著尾嘅已經做緊㗎啦，係咪？係咪靠啊？爭啊？再落啊？係咪？移開打啦，係咪？咁呢個都係按嚟嘅，係咪？採在十指咁啊！採要實，即係要扣要力加力，得唔得？八勁呢度咧就基本上講咗㗎啦。咁就之後咁我哋就會講埋五步啦。有啲人叫五步，有啲人叫五門嘅。其實係咪講緊步法咧？其實五步就唔係講緊步法嘅。呢下次我哋再講。